大家好，又係我布丁啊！今日帶你哋去邊呢？布丁今日帶你哋去睇一個位於九龍，仲有個無敵大海景信和集團旗下嘅超好、超好、超高質素嘅樓盤啊！佢5分鐘可以行東隧過到對面海噶啦。第一個帶你哋睇嘅就係599尺，會有2房半，仲會有1個套房。主人房入邊就會有個洗手間，陣間帶你哋睇埋。首先嚟睇呢個大廳啦，超長，有個開放式廚房。如果想嘅話，可以要整個玻璃趟門，但係布丁覺得唔需要啦，呢度已經好夠空間做嘢啦。呢度可以擺飯台，呢度擺個梳化，前面擺電視機，望住呢個露台，千祈唔好睇小佢啊！望出去會係一個無敵大海景嚟嘅。但係你哋睇埋嗰2房半，半間房喺邊啊？話明2房半，咁半間房喺邊呢？就喺呢一間啦，呢間可以做 store room 又得，但係布丁覺得有晒窗可以攞嚟做 BB 房啊！仲要佢整咗個趟門，唔使嘥位啊！第一個客廁，再嚟呢一個客房啦，望住嘅都係個無敵大海景，擺張單人床喺度。如果小朋友做功課就可以喺呢度啦，再唔係整個衣櫃俾佢。睇埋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梗係擺張大嘅雙人床，一樣係望住個無敵大海景。再整埋個到頂大衣櫃，可以整個雙門衣櫃添啊！睇埋個主人房嘅洗手間，有我最中意嘅有浴缸啊！第二間要嚟帶大家參觀嘅就係一個3房1套連工人套嘅戶型啦。咁呢個戶型有咩咁特別呢？呢個犀利啦！今日單係今日啊，就已經有1個客人買咗8間呢個單位啦。我哋而家即刻嚟睇下呢一個直廳，長大概6.6米左右啦。再過到嚟可以望一望廚房嘅部分，門口呢個鞋櫃位啊、儲物櫃都已經幫你做好晒㗎啦。再入到嚟可以見到啦，明火嘅煮食爐、蒸焗爐、等身嘅一個雪櫃都已經幫你準備好晒。而且個工人房咧都好特別啊！呢一個玻璃趟門咧，可以話呢個工人住得十分之好啊！再出到嚟，我哋就嚟參觀房嘅部分啦。咁呢度嘅房咧都係3間啦。咁入到嚟第一間嘅客房，可以見到咁呢一度可以擺張單人床啦，呢度可以做個書櫃位或者一個衣櫃位都冇問題嘅。再入到去就嚟參觀呢個另一間睡房，啦，個空間大細同頭先嗰間都差唔多，咁都有觀景玻璃窗啦，而且呢一邊咧全部都係向翻將軍澳嗰邊嘅海景嘅，咁可以日日喺度望住個海都非常之煞色。再過到嚟呢個主人套房，主人套房又十分之闊落啦，呢度咧可以擺張雙人床 Queen size、King size 都應該冇問題嘅。再過到嚟呢一度可以做個到頂嘅大衣櫃，咁呢度應該擺2個人嘅份量嘅衫都已經係十分之足夠㗎啦。再過到嚟呢一個套廁咧，都係有埋浴缸，而且鏡櫃呢啲咧都係包晒俾你嘅，都係十分之靚啦。睇完示範單位，如果你都唔想錯過呢一個九龍區前排海景、有地鐵站，仲要質素咁好嘅樓盤嘅話咧，就記得快啲聯絡我哋啦。